再見啊，孟波。你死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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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殺我！我仲有7個細路要養啊！你唔好殺我啊！你個衰人坐100年監都嫌少啊！嫌少坐夠200年啦！你睇你個衰樣啊！扭耳仔，扭耳仔，講10次以後唔敢啦！我以後唔敢啦，唔敢啦，咁就得啦！你就想啦！上擋、中擋、下擋、下擋、上擋、右擋、左擋、右擋，我亂咁擋。打我唔到，打我唔到啊！我試。打我唔到，打我唔到，打我唔到。嚟嚟嚟！都係打我唔到。嗯？吹咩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
哇！哎呀！嚟！再見啦，白波！阿波，麻子，有冇事啊？冇事，陪我雙姐。我抱你好唔好啊？好啊。阿波，啊！你有冇事啊？我好痛啊！邊度痛啊？我周身都痛啦。我抱你啊！好唔好啲啊？真係好啦，咁大鑊一個人都冇事。唔係喎，咁青子咧？啊，係喎，青子喎。喂，同我照顧牙子啊！阿波，你激死我啦！青子，阿波，青子，你唔好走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唔走，我以後都唔再走噶啦。你想我點我都應承你。真嘅？嗯。你會雲吞麵我啊？好肚餓啊！孟波先生，實在太感激你啦！乜説話？請坐。孟波先生，我有啲私人問題想單獨同你傾下。哦。咁我出去先啦。咁我都出去啦。拜拜，我送你哋。所有電話冇接入嚟。小女嘅性情，自從由香港翻嚟之後，有好大嘅轉變，完全係多得你咋，孟波先生。乜咁客氣啊？我希望你追求小女，因為我相信只有你先至氹得掂青子。你知啦，我得呢一粒女，佢係我嘅心肝寶貝，我呢世人最錫佢噶啦。我退休之後，我擁有嘅一切都會交俾我嘅女婿。青子相貌都唔差，我相信你唔會拒絕啩。No， 點解啊？第一，我性格懶散慣；第二，我唔想受束縛，所以我呢世都唔會結婚。外邊嗰位小姐好匆忙咁走咗去喎。哦，由得佢走啦。金川先生，多謝晒。記得找數啊，唔係計你識噶。個女仔去咗邊啊？去咗嗰邊。嗰邊啊？小姐你貴姓啊？姓蔡。姓蔡。
慧香，慧香，你去邊度啊？朵花送俾你嘅。喂，你唔係咁啊嘛？慧香啊，你聽我講啊。唔聽啊！你做人女婿，唔通我跟埋做妹仔咩？阿姑爺，你都知道我唔中意食魚生噶啦，都係油炸鬼白粥啱我啲，冇嬲啦，朵花送俾你嘅。孟波，牙子，你得唔得閒啫？得閒。陪我迪士尼樂園玩啦！好啊，哇，支花好靚喎！誒，送俾你。多謝。我又先發夢啦，千祈唔好俾我醒啊！美女，偷心眼神在噴，輪到嚟，即將落為真，逼我做城市獵人。